提出嚴正交涉，敦促美方糾正錯誤，停止利用各種藉口對中國留學生進行無端限制同打壓，並提醒出國留學人員提高安全意識，關注出入境時可能遇到嘅風險，加強防範，妥善應對。上個月底，中國駐美大使館曾經批評美方執法人員喺休斯敦機場盤查一個中國留學生超過50個鐘之後將佢遣返。8月中，亦都有3個中國留學生喺入境休斯敦機場嗰陣被遣返。隨住中美關係近年緊張，美國前總統特朗普任內為咗防止中國取得美國軍用技術，收緊中國留學生簽證限制，直至拜登政府年初上台之後，中國留學生簽證被拒嘅情況仍然持續。中國政府7月嘅時候話，至少有500個中國留學生簽證申請被拒。無線電視記者袁明珠報道。一節最新消息，天文台喺中午12點40分改發1號戒備信號。